哋啲麻裝係細件啦，因為咧後面有得夾夾㗎，有得夾夾嘅。唔係，我哋後面夾嗰夾嘅係有得改嘅係。咁咧，我哋啲首飾咧都係有得租借嘅。咁如果你公開分享而家呢個 live，咁你免費試身當日即時落訂咧，咁我哋就免費整個耳環俾你嘅係租借價300蚊，租借價300蚊。咁咧，行起上嚟都好方便嘅。嗱，咁如果有興趣咧，你就WhatsApp Connie 啦，WhatsApp Connie 啦，約我哋呢個免費試身服務，免費試身服務。好啦，拜拜，好快手。我稍後會放翻晒相㗎啦，係。後面係有得改嘅，我哋有得改。